月嘅寶寶突然好急尿，佢跳咗落個湖，話要愛返幾刀。但係有隻鴨，佢擔走咗小寶，寶寶係歷歷手足無措。小寶同隻鴨講：你即刻放咗我，樂兒喺酒店房等緊我。隻鴨同小寶講：我擔返你返去，樂兒就會領靚魚獎勵我。啦啦啦啦啦。